記得我啱買翻嘅時候咧，俾我老婆鬧嘅。我老婆開頭咧就話冇乜需要，但係咧而家佢又好中意呢部機咧。其實咧就好似咧我哋喺香港食開，但係個口味咧係啱我哋亞洲人咯，好好嘅選擇，呢個值得買。嚟到10月份咧，我今次咧就帶大家咧嚟到呢個 Calgary 喺東北區嘅一間 Costco。咁10月份咧開始轉涼，亦都嚟緊咧有唔同嘅節日我哋要慶祝。咁咧帶大家咧嚟到睇一睇今個月 Costco 咧有啲乜嘢特價同埋好介紹俾大家。近排咧開始天氣轉涼，咁咧開始話都有機會會落雪。咁啲天氣轉季嘅時候咧，我哋好需要咧買定一啲藥咧嚟去看門口。咁尤其是咧，我哋呢度睇醫生咧，其實佢哋都唔包藥嘅。咁有時咧，我哋即係唔舒服啊嗰啲咧，我哋香港可能即時咧走落去睇門診啊，睇西醫攞病假紙。咁呢度咧就唔需要但係咧我哋就需要咧，就係有啲藥嚟到去食咯。咁所以咧呢個而家做緊特價係啦，原價咧就係26.99個，咁而家減5個半係啦。呢隻好出名嘅係啦 Tylenol 係啦。咁咧呢個係成人裝嚟嘅，12歲以上食。咁咧每日咧就唔可以食多過8粒，咁每次咧食1到2粒啦，每次就4至6個鐘食啦，咁都幾有用嘅。譬如你即係發現即係無論大人或者小朋友啦，起身有啲燒啊、有啲頭痛咧，咁食翻粒都 OK。咁一般食1粒 OK。咁而家特價咧買嚟看門口。屋企清潔方面咧，我記得咧我啱到埗嘅時候咧買咗呢個牌子呢個。Dewar 呢個牌子買咗呢個咧好大型呢個嘅吸塵機。咁嗰陣時咧，因為我見到貪平啦，咁啊 Black Friday 好平，咁而家都平，而家做緊特價咧79.9，原價咧係99.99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個 size 咧都係最大嘅30 litre。咁呢個咧嗰陣時我記得我啱買翻嘅時候咧，俾我老婆鬧嘅，做乜買咗咁大吸塵機？我哋已經有 Dyson 啦，唔需要呢個啦咁樣。咁但係咧用落嘅時候咧，原來屋企咧喺加拿大屋企咧好多窿窿罅罅，好多後院啊 garage 嗰啲咧係好多大件又污糟嘅嘢要去清潔吸塵。咁咧我如果攞個 Dyson 嘅時候咧，咁我一定唔捨得吸係啦，我寧願可能攞個掃把嚟掃。咁但係咧呢個咧就可以幫到你係啦。我逢親咧有啲污糟邋遢嘢，甚至咧有朋友話咧有小朋友喺車度嘔咧，都係攞呢個一嘢吸晒佢就得。咁佢吸力好強嘅，咁係好嘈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真係有啲頑固啊，亦都好揦渣嘅垃圾，好大堆嘅一啲嘅垃圾要清嘅話咧，咁其實呢個幫到你。咁我有時咧都係轉季啊，或者夏天咧，開始過完冬天咧，我攞嚟吸枯葉啊，都用佢嘅。咁啊，清潔又方便啦。其實你拆開佢個原理好簡單嘅啫，係啦，有個頭啦，係啦，咁咧駁條喉啦，係啦，咁佢有個簡單 filter 嘅，係啦，咁裏邊咧就係一個鐵筒，係啦，鐵筒咧不鏽鋼嘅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配埋個袋，係啦，咁就配埋個垃圾袋嘅話，你吸完咧，成袋咧就抌咗佢得。或者咧，你呢個要清理好簡單，你攞去後院淋花嗰啲花灑咧，肥下佢，基本上咧就好快處理到。咁呢個咧屋企咧，我覺得係必須。我老婆開頭咧就話冇乜需要，但係咧而家佢又好中意呢部機，係啦。咁啊，Dyson又可以長命啲咯。經過零食部呢度咧。其實我好中意咧買呢隻嘅豬肉乾，呢隻咧係韓國口味嘅，係啦，佢美國做嘅，但係個口味咧係啱我哋亞洲人咯。咁豬肉乾呢隻咧其實都好腍身嘅，咁佢得豬肉呢隻味嘅，但係咧次次特價咧我都買嘅。咁佢而家冇特價咧就17.99。咁有時咧我哋好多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發現咧呢度好少肉乾嗰啲選擇，咁多數咧西人嗰啲咯。咁西人嗰啲咧，其實咧都如果買過食過嘅話咧，其實你都知道咧，其實一般咧都係好硬，係啦，即係咬要用好多牙力啦，同埋咧佢哋多數都淨係鹹味啫，就冇啲甜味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就麻麻地呢啲。咁而有啲朋友咧，佢哋喺溫哥華嗰邊訂過嚟咯。咁但係我食落咧，其實都覺得呢隻都可以接受，因為溫哥華買過嚟都好貴。咁呢個咧一包咧咁大包有410個 gram 啦，咁
咁特價嘅時候咧10鬆啲蚊啦。咁其實咧我攞嚟開門口咯，有時口痕啊，想食肉乾啊，咁呢隻係必然嘅選擇，係啦，記得買呢隻。如果特價嘅話，果仁嘅，咁呢個果仁咧我好中意買嘅。咁呢個果仁咧其實咧就好似咧我哋喺香港食開啲花生糖，咁但係咧佢仲正過花生糖，因為咧佢有3種果仁嘅，佢冇花生，佢係杏仁啦、腰果啦同埋南瓜子。咁而我食過咧，中意食佢咧就係因為我好怕甜，咁有時肚餓嘅話咧又想食啲果仁啦，咁佢係微甜嘅啫，係啦，但係一粒粒咧，即係一口一粒咧，咁咧其實咧都幾方便，同埋都如果下午茶咧都易飽肚，咁佢都好健康，因為佢係用蔗糖啊，用啲蜂蜜啊，係啦，咁啊仲有啲佢話米糖啊咁樣，咁其實糖分唔多，係啦，但係個味道又好好，咁啊同埋都男士嘅話咧，我自己食幾粒咧已經飲杯咖啡已經好夠嘅一個下午茶。咁咧 Costco 咧仲有呢隻咧叫做大熱啦，我唔知都 hit 咗一排，但係都好多人都未食過嘅，就係呢隻杜拜朱古力，係啦，杜拜朱古力係啦，咁好得意嘅呢個杜拜朱古力咧係好紅嘅，即係人傳人之下咧，其實好多人咧都想去試下。咁我睇翻嗰個點解佢咁紅咧？其實原來佢又唔係杜拜做嘅喎，原來咧佢係有一個TikTok 嘅網紅啦，即係美食網紅咧食過。咁咧好多人咧就俾佢嗰個咬出邊朱古力咬入去咧，好多呢個開心果餡俾佢吸引咗，於是咧就好多人去買，咁啊買斷貨咁樣。咁原來咧杜拜朱古力咧佢正宗嘅原產地咧係土耳其，咁呢個係土耳其出嘅喎，咁即係話呢個係正宗啲嘅。咁佢隔離咧仲有一隻咧係德國味，德國出口嘅，係啦。咁咧兩隻呢個18個幾啦，呢個21個幾啦。咁我本身咧就食過嘅，係啦。咁我唔捨得買，因為我都見個樣都怕甜。咁我有一次去朋友屋企啦，見到佢屋企有，就好唐突邀請佢請我食，係啦。咁我食過之後咧，都覺得一試無妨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未食過嘅話咧，你有朋友買咗咧，你叫佢請你食，係啦。如果你真係冇朋友買嘅話，咁你買嚟自己食。如果你覺得都一試無妨咧，咁你記得咧去請你身邊好朋友食，分享出嚟。咁而家咧雖然咧係10月頭啫喎，咁但係咧聖誕嘅玩具啊嗰啲禮物咧已經出晒嚟，咁好中意咧行過 Costco 嘅時候咧去睇下呢啲 LEGO 嘅產品。咁 LEGO 產品咧佢唔多，但係咧佢一般呢個價錢咧都係合理嘅，即係一定平過LEGO 專門店。咁有時咧，如果佢見到特價咧，佢仲更加平。咁我見到呢度嘅產品咧，包括呢個嘅美國嘅長篇劇啦，Friends 啦，係啦。咁呢個都好多小朋友都中意嘅，係啦。咁仲有出名啲嘅有 Harry Potter 啦，係啦，哈利波特啦，咁啊好靚，係啦。呢個包得一個款，但係呢個款都好吸引。咁仲有好多小朋友好中意打機嘅話，呢個 Minecraft 啦，係啦，咁都有。咁仲有啲飛機啦，係啦，仲有啲跑車啦，係啦。咁啲跑車嘅話咧，都係啲名牌車啦。咁佢59個幾啦。咁專門店咧好似賣80幾蚊。咁仲有啲近期好 hit 嘅一啲嘅花嘅裝飾啦。咁跑車都有幾個選擇，你可以慢慢揀。咁如果有啲小朋友嘅話咧，可以買啲特別啲啦，一啲電話啦，係啦。咁佢砌完又可以玩，係啦。咁呢啲咧我就覺得幾好嘅，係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好多時咧加拿大地方大啊嘛，咁啊有地方咧，我哋可以擺多啲裝飾。咁佢今季咧買呢隻，我覺得幾靚。佢係 Japanese 嘅 Maple Tree， 係啦，即係個盆景咁樣樣咯。咁你如果同埋小朋友啊，或者自己中意砌嘅，由細砌到大嘅，咁砌一個咧攞嚟做擺設咧，擺書台咧，我覺得都幾靚。咁如果太太啊生日嘅話咧，砌過呢個嘅蘭花俾佢啦，咁我覺得呢個都幾靚，係啦，咁都係賣60幾蚊。頭先個 Japanese Maple Tree 咧50幾蚊嘅，咁啊係啦，咁佢可以睺佢。如果你唔係好急嘅，未到太太生日咧，睺特價先，等特價先掃定 ，OK。咁踏入咗10月啦，咁10月尾嘅話咧，好多加拿大嘅
大人小朋友咧都好中意玩嘅呢個 Halloween 嗰個節日啦。咁而家咧 Costco 咧已經賣緊啲糖果。咁呢一隻咧啱啱今呢兩日咧做完特價嘅，但係佢其實正價咧27個幾，但係佢有130粒嘅，咁都好襟排嘅。咁我哋喺每家每戶嘅話咧，其實去到嗰日 Halloween 嘅時候咧，就好多小朋友咧扮到鬼五馬六咧嚟到撳你門鐘攞糖果。咁而呢一款咧，我覺得佢咧有埋嗰個盤俾你，係啦，有埋個蓋。咁咧擺，如果你唔想 entertain 咁多小朋友嘅話咧，你內斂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擺一個喺度。咁佢本身已經有糖㗎啦。咁咧你可以擺門口咧，佢哋嚟到自己攞。咁有蓋啦，有桶啦，係啦。咁呢個都唔少㗎，入邊都有好多糖。咁咧仲有好多選擇，係啦。咁有啲呢啲就一啲積木㗎啦。咁呢啲都係抵派㗎。150粒，係啦，咁呢隻都好多小朋友中意食。咁呢隻都好多喎，係啦。咁頭先嗰隻23個幾啦，呢係22個9.9啦。咁呢有155粒啊，係啦。咁你可以派好多。咁過嚟呢度仲有，係啦。咁呢啲吉百利啦，自己中意食咧，呢啲買嚟留翻俾自己食。咁咧呢度仲有吉百利啦，120粒嘅，係啦。咁啊好得意嘅，我舊年咧買咗一啲咧，我仔好中意食嘅。咁佢咧就派好緊手地派，係啦，即係派啲佢唔中意食嘅俾人。咁留翻好多好多呢啲朱古力咧，佢自己食。咁啊呢好多，我仔食唔晒。如果買呢隻咧，佢應該派得鬆啲嘅，140粒，係啦。咁仲有好多好多選擇。咁咧仲有一款咧，我覺得你可以穩陣咧可以自己買嚟。in case 食唔晒咧，你都可以自己留翻啲嚟食。咁呢隻咧係佢自己Costco 出嘅 Kirkland 嘅。咁裏邊咧你見到有珍寶珠啦，有啲橡皮糖啊、朱古力啊，咁好多認識嘅牌子咧都有，係啦。咁啊好開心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擔心唔係咁多人嚟拍你門嘅話咧，咁買呢個咧就穩陣咯。你自己揀啲自己中意食，係啦。咁啊唔中意食嗰啲拍嘅人。係啦，咁10月份咧，我哋其實都仲有加拿大感恩節啦，咁啊嚟緊仲有聖誕節啦，咁其實好多節日咧喺年尾，咁所以咧佢 Costco 咧都出咗好多啲送禮嘅包裝，咁有呢隻啦，我哋好熟悉嘅 Godiva 朱古力啦，係啦，咁啊而家佢做緊特價，係啦，做到10月尾12個9.9嘅，係啦，咁如果小朋友多嘅話咧，送呢隻又好開心嘅喎，米奇老鼠。咁佢有埋個 container 啦，都好厚身嘅，都陶瓷嚟。咁啊，裏邊有啲橡皮糖啦，係啦。咁中意食爆谷嘅話咧，呢一套咧爆谷好平嘅嘢，但係咧佢包裝得好靚，有唔同嘅樽啦，唔同嘅味道啦，仲有唔同嘅粉咧，你可以溝落去整爆谷，係啦。咁好平嘅嘢，佢又整到好貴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咧，一個出名嘅牌子嘅果 jam 啦，咁佢送埋隻靚靚嘅細隻精美嘅碟啦，咁有一辣嘅唔同嘅味道嘅果 jam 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中意食果 jam 嘅朋友可以送呢個俾佢啦，咁啊中意飲茶嘅話咧，又可以送啲果茶喎，咁呢個有包埋2隻杯，有唔同味道嘅一啲嘅茶葉啦，係啦，呢個都係好正，咁啊仲有呢個啦，有個購物袋包埋嘅。有啲朱古力啊、餅啊咁樣，咁呢個咧都係見到都係好開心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如果你沖杯冬天啦，開始入冬啦，沖杯熱嘢飲，送下啲甜品咧，咁呢個套裝都唔錯。咁啊，呢個都係啦。如果佢中意開 party 嘅，我哋送俾佢嘅話咧，咁佢有一個大碟。係啦，咁啊又有餅乾啊、有朱古力啊、有果仁啊，唔同嘅 assorted 嘅糖果，係啦，咁咧可以即刻倒出嚟，又可以即刻 share。咁仲有啲Mercy 啊、金沙啊，係啦，好多選擇。咁你可以喺呢個時間咧睺準，如果你特價或者你真係好中意嘅，可以買定先。咁我哋過節嘅話，或者朋友聚會咧，我哋有好經常嘅，咁我哋都會飲下酒啦。咁飲酒最好就係送芝士。咁我見到咧呢一套裝咧，其實好方便啊，因為咧佢一盒裏邊咧，其實咧已經有5隻味道。
咁有軟嘅芝士啦，有硬嘅芝士啦，仲有好濃味嘅 blue cheese 都有。咁其實咧，佢而家雖然冇特價，佢賣緊咧24.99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每樣咧細細嚿咧，其實又幾好。因為咧，如果我哋買芝士，我哋又唔熟嘅時候咧，下下咧要買一大嚿，哇咁大嚿，呢個又要買咁大嚿。咁我而家咧呢兩隻已經講緊20幾30蚊。咁咧你又食唔晒，如果你食到唔啱口味又食唔晒。咁所以咧呢個細包裝嘅話咧，禮盒裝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自己買嚟咧，得閒同太太啊或者朋友咧3、5知己咧嚟到去分享咧，其實好好嘅選擇，呢個值得買。我覺得冇特價都可以買翻去試下。咁識我嘅朋友咧都知道咧，我好中意飲葡萄酒嘅。咁葡萄酒之中咧，配嚟飲葡萄酒嘅話咧，都知我好中意食火腿，尤其是西班牙火腿。咁我見到咧呢隻 Noel 啦，呢個牌子咧，我香港都買開。咁佢個價錢咧其實好抵嘅，佢而家係冇特價14.99。咁但係咧一包裏邊咧，你見到佢有3隻味嘅，係啦。咁有火腿啦，有啲腸啦，仲有一隻風乾嘅 chorizo 嘅腸啦。咁3隻味我都好中意。咁佢係有成呢個嘅400 gram 啦，好大包。咁一班朋友咧可以買嚟分享，係啦，送走。咁而意大利有啲人中意意大利嘅話咧，咁佢呢度都好多選擇。咁佢呢啲係2包裝嘅，係啦，2包黐埋一齊20蚊。咁你可以分2次 party 咯，係啦。咁有啲唔同嘅意大利嘅一啲嘅salami 嗰啲腸啊火腿啦。咁如果你話啊，我唔係好中意食腸嘅，我都中意食火腿多嘅。咁佢有啲獨立火腿包裝，咁呢個都好抵。300 gram 有2包，咁啊賣緊20蚊咯，係啦，即係10蚊有成300 gram。咁計翻香港都冇賣到咁平，咁呢個好抵，係啦。咁呢啲火腿啦，係啦。咁如果譬如話整三文治，呢度都有啲一啲嘅呢啲嘅。我哋食開金妹嗰隻味道 texture 啊，咁呢啲嘅火腿嘅三文治啊，或者係啲 cocktail 啊，咁仲有橄欖添，係啦，咁呢啲送酒啊，一路傾偈咧，食下咬下咧，其實都好開心。咁記得咧買完芝士咧買埋啲火腿。咁咧如果清潔屋企嘅話咧，洗碗啊，雖然我哋北美有洗碗碟機啊，但係我哋有啲簡單嘅嘢啊，或者洗下鑊啊，咁我哋都會用到呢個手套啦。咁呢個手套咧其實好正，因為佢咧本身咧係佢個質地咧係幾厚身。咁啊佢賣緊咧雖然冇特價13.99，但係咧一盒咧其實有12對。咁12對嘅話咧，佢又厚身又襟用啦。咁其實咧你真係有排用，不過唔使擔心啦，用唔晒。其實你呢啲擺得嘅，咁個價錢咧其實仲平過1蚊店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不妨咧我哋買翻去係啦，擺低，咁啊唔使話要嘅時候先買咯。咁佢雖然咧而家賣緊咧係medium 中 size，咁咧佢呢個好好嘅，好體貼嘅。佢呢度咧個包裝上面咧有個比例尺，係啦，咁咧俾你度嘅。咁點度咧就係佢呢個手掌位啦，係啦，教你咁樣啦，係啦，咁你可以拍埋去度一度，係啦。咁而我度到咧，我都係 medium 嘅啫，係啦，咁。其實 medium 咧，我啱戴嘅時候咧，咁我太太咧佢鬆鬆地咧，其實仲舒服，因為我哋唔係整蛋糕喎，唔需要好緊個手套，咁所以咧我哋清潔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 size 咧，你一對喺度咧，你又即係男士又啱戴啦，咁啊太太啱戴啦，小朋友佢哋又可以帶嚟洗下嘢啊咁樣，咁呢個 size 我覺得幾 perfect， 係啦，價錢都好抵，咁你見到咧就不妨買咗翻屋企先。擺下先。咁咧經過賣清潔用品呢度咧，我今次一定要介紹呢個好多人熟悉嘅牌子。呢個咧叫做當啊，係啦。咁中文意思係叫黎明啊，係啦。佢見到有太陽出黎明牌，係啦。我哋香港人好熟悉嘅黎明。咁呢個牌子咧，其實好多人咧都買嚟咧做洗潔精啦。咁大家用過都知佢去油力好勁。咁佢呢一隻咧，黃色呢一隻咧，佢加咗 Aussie。咁 Aussie 咧，我睇過咧，就係對一啲 textile 一啲嘅紡織品啊嗰啲咧，去油力係特別好嘅，係啦。咁呢隻可以買嚟用啦。咁啊除咗碗碟之外咧，我諗好多我哋抹車抹任何嘢啦，好多嘢抹嘅。我哋加拿大咁啊可以買嗰隻。咁我哋熟悉嘅呢隻咧嚇，
佢有一個噴霧裝。咁呢個噴霧裝嘅話咧，好多人咧佢哋會攞嚟清潔爐頭啦，係啦，咁或者係我哋嘅抽油煙機啦，係啦，咁呢個都佢噴咧都係噴得好靚，好平均。咁隔離仲有個補充裝啦，咁佢而家做緊特價，咁呢個價係入貨價嚟嘅，9.99，係啦，咁佢平咗2個半啦，原本係12.49，咁啊可以買一 set 呢個啦。咁留意咧，佢噴霧裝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噴得好細嘅，咁啊記得咧就噴嘅時候咧，你唔好吸入啊，因為佢啲化學嘢好勁。係啦，咁因為去油膩勁嘛，咁所以咧你記得噴嘅時候咧，戴個口罩好，或者遠離少少。咁一般我哋咧屋企咧，我哋枱頭咧，我哋有個擠擠嘅話咧，有條管延落去嘅咧，我哋屋企咧就多數咧就會有個 counter top 咧，我哋就擺呢個喺嗰個洗手盆底，跟住後咧呢一個咧就引條管在咧，咁我哋喺上面個 counter top 咧就可以擠下，咁好襟用2.66 litre 咯，咁一般咧其實你都有牌子嘅，咁我哋用過知道咧，其實擠少少已經好去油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慳到好多錢。我試過買其他牌子嘅，但係其他牌子去油力差啲咯，咁變咗其實你要撳多幾下，咁所以咧呢一個牌子咧係特別好用，係啦，咁啊我哋都冇諗過轉其他牌子，介紹俾大家。咁喺我哋加拿大嘅話咧，我哋經常性咧都會買呢個嘅maple syrup 啦。咁喺加拿大好出名嘅，咁係楓樹糖漿。咁呢個牌子咧呢個牌子咧 The Maple 啦 ，The Maple Treat 啦。咁佢係喺Montreal 嗰邊出嘅。咁嗰邊出嘅楓樹咧糖咧係特別出名。咁呢個牌子咧我朋友講咧，佢話呢個時間先有賣，咁好快賣晒。咁啊買嚟送禮啊，佢包裝都好靚，係啦。咁啊個味道都好好味嘅，係啦。咁佢係 organic，咁所以咧追求天然啊、健康啊，同埋特別即係中意 maple syrup 嘅味道嘅話咧，咁推介呢一隻係啦。咁啊買嚟做除咗食 pancake 之外啦，有時我哋做啲 bakery 啊，加翻少少咧，俾翻啲楓樹糖嘅味咧，咁都好加拿大。都好有加拿大嘅風味咯，楓樹嘅味。咁咧即食麵嘅話咧，我哋食開好多人中意食咧呢個辛辣麵啦。咁呢隻味道咧佢係寫住咧係black 嘅，係啦。black 嘅意思咧即係牛肉湯底，係啦。咁咧佢有10包，一盒咧有10包。咁佢賣緊咧平均一包咧都係1個7毫幾。咁出邊咧，如果你喺大統華或者係喺 Walmart 咧，平均都要2蚊一包。咁食過嘅話咧，好多人都中意咧揾翻呢隻牛肉湯底嘅味。咁啊，呢度特別平，係啊，而家冇特價，但係都抵食，係啊。咁可以喺 Costco 呢度買辛辣麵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咧嚟到去參觀咗咧我哋東北區嘅呢間嘅 Costco 啦，咁睇咗今個月10月份咧有啲乜嘢嘅特價或者好介紹嘅產品啦。咁除咗 Costco 啦，或者係上次我哋介紹嘅 Lucky 超市之外咧，我哋仲有一系列唔同嘅喺東北區呢度咧好景點好介紹咧，我哋遲啲會再出片介紹嘅。咁記得今日咧睇完我哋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去 like 啦，去 share 啦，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仲有撳埋呢個 long long，咁記得咧，我哋有片嘅時候咧，就第一時間你可以睇到。下次見，拜拜。